好啦，講到啲外勞，你中部論壇降級，咁啊，我想問你啦，外勞，咁入邊有外勞噶嘛？咁嗰啲外勞翻譯人員咧，嗰啲你唔好皺眉頭啊！真係有外勞㗎。你嗰個輔助辦取消咗啲外勞咧，冇翻原居地，即刻咧轉咗去邊啊？招商局俾錢㗎嘛？係咪招商局俾錢啊？咁點解可以嘅咧？咁點解唔係踢佢哋走？澳門冇人嘅咩？我想問你咧，我哋啲翻譯人員，唔識國情嘅咩？你問佢後邊嗰啲識唔識國情？識唔識翻譯普通話？係咪一定要有母語？究竟勞工局點把關呢？呢個一個例子你睇到咧，你哋把唔到關。不過我有個橋俾你，如果每一個外勞擸住3個或者4個或者2個，唔知點樣你擸住嗰啲澳門人，咁咪擸住個身份證。如果一個澳門人冇咗份工，個外勞要 cut。嗱，如果你肯咁做咧，成個澳門拍手掌，咁就唔會有呢個拗撬。依家咧，你批咗幾多啊？唔係17萬、18萬、19萬、21萬嘅啦，嚟緊外勞批咗，只不過佢哋未落嚟啊，好多都未落嚟，等緊落嚟。咁啊，至於嗰個外勞嘅問題，頭先我提出嚟嘅咧一個例子，係俾司長知道你哋點樣係喺度把關。呢啲咧係一個典型嘅例子咧，睇到你哋係睇邊個公司或者邊個政府部門咧，你就會即係鬆動啊！即係呢個唔得噶嘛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好似翻譯人員，我哋澳門冇咩？我哋大把，即係點解會咁樣發生咧？類似而推有好多例子可以講出嚟嘅。